好啦，呢個係我之前打嘅一場啫，呢場我覺得打得唔錯，所以會放俾大家睇下。之前有啲嘢做，所以更新唔到影片，唔好意思啊。今次係大順風局嚟。全軍出擊！大順風嚟嘅，係你冇聽錯，大順風。我嘅經濟領先500到700，資級刷得好快今次。因為而家去緊紅區嘅係，諗住摘乾淨，我就唔摘啦。避開咗乾淨之後，再去刷個紅 buff 偷人嘅嘢，爭啲殺到趙雲，不過周瑜啲法傷爭少少啊。順便食埋隻燒雞，雖然個係馬可波羅嘅 CP 嚟嘅，有人咁話。轉翻個被動再食隻翼仔，冇問題。難嘅咧就係不停要食噶，4分鐘之前不停食，4分鐘後都要食噶，否則你好難打。不過唔使食咁多啫。大順風。未3分鐘已經7級啦，有啲高級。隻趙雲兜2級嘅係大家。好啦，直接撲過去，直接3-10。講笑啫，3唔到連唔到隊友搶咗人頭。咁拎隻穿山甲食啦，我覺得。佢諗住追我㗎，不過1、2已經快過佢好多。個文基先4級㗎啫，我已經8級啦要。插埋呢個就開去捉人。係啊，插多少少就可以捉人。冷卻鞋好啱我哋用，我覺得。有陣時用抵抗鞋有陣時好啲嘅都係。咁就插紅區啦，我覺得應該。
呢度冇乜嘢好睇嘅，我覺得。不過後期有啲離譜啫。暗影戰斧即刻出。好啦，呢度有啲。俾人吸住咗，所以就唔得啦。吸住咗，所以死咗。我復活啦，我哋。淨係會死一次嘅啫，我哋即係頭先嗰次。我記得係14殺一次死嘅，咁14殺點樣打出嚟嘅？最後好似係15.8嘅我評分係，即係 SS。好啦，上去揸召喚，唔怕，推佢返嚟，搞掂。隻召喚得我2級。唔派就光杖直接上3，見到光杖可以上其實我哋可以直接上頭先個波，咁我哋呢就唔應該唔上嘅，係啦，咁拆返隻馬騮咯，就係咁。哎呀！直接嚟，上！哇，靚啦呢下！好啦，怕啲咩啫？直接繼續打，咁咪走啦，咁計夠啦。OK， 極限逃生嚟嘅啲嘢。好啦，落去。Rachel 運上足中歸。等住穿3個。我已經 MVP 嚟㗎啦，因為睇到呢個標，暫時 MVP， 但係呢個標到而家打落尾嘅咯。好啦，我哋後手進場㗎。嗱，呢度好睇啦，開始好睇啦，後手進場啊！後手進場，好睇，真係好睇。原來佢喺入邊啊！哦。後手進場。嗱，好睇啦！繼續拉，怕咩？唔怕，繼續，天下無雙。見到召喚唔好怕，見到光杖都唔好怕，繼續上，暗川化身繼續上，怕咩？再衝嚟拆，再上，怕咩？上！見人就殺，係要搞經濟先可以上，否則佢好難打其實。咁我14級就比較有優勢嘅，咁所以就非常之容易打開，所以可以上啊！單波點跌塔嗰度。
嗱，我哋會炸魚機嘅，炸到嘅，簡單而已。望远星，主宰暴君获得强化，炮车出击。簡單。烛花，最終全字輸出嚟嘅係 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方法路啊！ 直播兵線，望远星，大亂鬥過去睇下。烛花， 11分鐘至15級，呢度打唔到人，唔敢上嘅。上咗地有冇人做前排啦？咁嘅真係上啊！ Double kill. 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中提走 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打唔過嘅。冇嘅嘢佢冇晒，睇一睇紅區，發現隻小豬過去食。哎呀點先？好啦，上去啦，上去啦，上去啦，望远星，又唔想得喎，唔係中國想拉我喎。呢兩隻走啊！藏锋守拙，穿越，咁我又仲有3個人頭未拎嘅，咁之後供水晶嗰度拎到少少都。哇！開冰甲嘅人就可以。打得入到。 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好啦，上啊！真係要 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Fabulous. 殺到一個， Legendary. 第二、 Double 3 triple kill. 呢 Rampage. 波操作拉滿直接，就係咁樣嘅一鋪操作啦。不過都唔係好神啫。就係咁樣啦 ，SS 傳到出裝就係咁樣啦。資料15.8，爭0.2就係。好啦，今日影片到呢度啦，拜拜。